Hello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去台東係咪一定要食呢啲呢？如果係好鍾意食蔬菜，咁就一定要嚟呢一間原生應用植物園入邊食菜食到飽嘅打邊爐。食菜啫嘛嚇，而家啲菜咁平，使唔使嚟到呢度咁遠食啊？呢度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啲菜，佢個賣點就係俾我哋食好多唔同嘅草，呢啲就係我哋平時好少見過嘅有機藥草，連飲嘢同埋醬汁都係同藥草有關。係有教埋我哋點樣食，水滾擠落去15秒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嚟呢度其實唔係要食佢啲牛肉同埋啲豬肉啊，係要食多啲佢啲藥草戰鬥雞啊。喺台灣唔係咁容易買到黃油雞㗎，一隻都要700幾㗎。今日呢一餐每一位係499，加埋10% 服務費，食到2碟都未計菜，都已經係抵返晒啦。我最鍾意去呢一樣就係食完之後可以去另一區繼續食甜品。佢啲飲品都幾特別嘅喎，白殼靈芝薑茶、魚腥草茶、香椿茶、草藥咖啡，仲有白殼靈芝仙草同埋白殼靈芝啫喱奶。如果食埋餅乾都唔夠飽，再嚟多一碗熱辣辣嘅菊桂黑谷寶。呢度咁清幽嘅環境，加埋台東而家呢個天氣真係好舒服啊！佢呢度咧就冇埋夜晚嘅，淨係11點到3點。如果真係想嚟食咧，就要打電話 confirm 先啦。其實呢度10幾年前我哋都已經嚟食過，而且都有參觀過佢哋種嗰啲植物。因為今日落雨，所以食完咧就冇周圍行啦。食到咁飽，繼續揸車去三仙台呢度行翻夠本。上次嚟過啲風太大啊，唔敢行晒。今次落雨，但係幾大都要行晒呢個三仙台。上天見我哋咁有毅力，由大雨變返細雨，等我哋挑戰成功。跟住落嚟呢個景影相唔錯㗎，喺三仙台附近，周圍都有好多民宿。咁如果係住喺呢度，出嚟散步就更加方便啦。坐喺度吹風又舒服，又有海浪聲，跟住咧又睇埋日落。跟住落嚟同大家分享好重要嘅就係住民宿要注意乜嘢？如果你係搬唔到一個大行李上樓上，喺你訂房之前一定要了解。呢一間民宿有冇電梯？又或者係咪安排你住樓下嗰層？我哋今次訂呢間民宿唔貴，好大間房，好乾淨，仲有2張 king size 嘅大床，有好多架俾我哋擠嘢，真係好方便。不過呢間民宿係喺2樓，咁而樓下唔係 reception， 係第二個老闆開餐廳，同佢係完全冇牽連嘅。如果你 check in 遇到後生嘅老闆，有可能佢會幫你搬個行李上去。咁但係如果你遇到老闆娘，咁即係好似我哋咁樣點搬呢？咁你自己要保重啦。所以就一定要了解清楚先至好訂房。今日嘅晚餐唔使食嘅，仲好飽。求其去夜市買啲嘢返嚟送紅酒。早午餐一齊，話去台東一定要食呢間銀針粉喎。我哋點咗乾撈嘅銀針粉，有一個滷蛋同埋一個貢丸，點咗一份滷水，有海帶、豆乾、米血糕同埋豬肉。呢碟嘢啲味道就係全靠啲麻油同埋啲蕨豉油，同埋點多一份罩魚。呢啲罩魚係冇咩味道，亦都係全靠呢碗醬汁。呢碗銀針粉如果係多啲汁，可能會更加好食，因為佢個味道係好清淡。食咗幾啖已經係冇汁啦，真係好乾啦。如果係鍾意食清淡嘅朋友就好適合。呢一碗最好食就係個滷蛋，好入味。一間藍蜻蜓嘅炸雞係台東嘅第1名，亦都係全台灣得呢一間。佢個皮真係好薄、好脆、好多汁。最重要就係好入味啊，唔使靠嗰啲胡椒鹽，真係好好食。呢杯百香果冰喺炸雞店真係淨係佢先至有㗎，真係好好飲，一唔覺意就飲晒㗎啦。唔似一般嘅冰沙，即係凍到你唔可以話一味飲㗎。仲有呢一杯就喺藍蜻蜓對面嗰間果珍濃，係全台首創嘅水果珍奶，就係有火龍果、木別果、菠蘿、初綠鮮奶加埋水果珍珠，好濃郁，幾有特色，都幾好飲㗎。但係我都係鍾意藍蜻蜓嗰杯百香果冰沙。食飽飲醉係時候要掉緊啲卡路里。本來打算嚟到呢度咁靚嘅景色，一邊跑步一邊 enjoy，點知嚟到度突然間個太陽猛成咁，我都係散下步好過啦。交俾阿廖 Sir 慢慢跑，呢一個角度喺度跑真係好靚，不過要行到咁高，我睇到都危險。佢跑咗1年，成個肚腩仔都唔見晒，所以唔使刻意咁去減食，只要你 keep 住運動，旅行期間就可以大飲大食啦。